晚黑小朋友晚晚成日起床屙尿嗰啲小媽媽咧睇過嚟啊！今日唔會教大家燉呢個靚湯咧，飲咗咧就唔會成日起床屙夜尿噶啦。嗱，呢個咧我哋就叫豬小肚嚟嘅。嗱，唔係豬大肚啊，豬小肚咧就係連喺大腸頭嗰個部位生長嘅。嗱，呢個咧我哋叫豬小肚。嗱，搭配咩煲咧？首先咧，我哋要搭配黑豆，我哋一個小朋友咧俾得50黑豆啦，仲有一加多兩個黑酒，嗱再加紹實，嗱再加幾粒圓肉就 OK 啦。嗱，大家咧要記得要加一杯黃酒落去啊，加一小杯就夠啦嚇，同埋咧要加幾片生薑落去啊。嗱，我哋要加多3片生薑落去。我哋燉呢啲湯咧，啲黑豆咧，我哋要放喺個小肚入邊嚇。嗱，我哋喺呢度咧整個口啊。嗱，我哋咧把啲黑豆啊塞入去。嗱，我哋依家咧把啲黑豆全部塞晒入嗰個小肚入邊嘅啦。嗱，你睇到嗱，依家小朋友飲咧，我哋塞得50克就夠啦。黑豆啊，塞滿咗之後咧，因為佢有個口噶嘛，我哋要俾啲牙籤篤實佢啊，唔好俾啲黑豆跑出嚟啊。嗱，咁樣串住咧，我哋連埋呢啲一齊放喺個燉盅咁樣燉啊。呢啲咧就唔使塞入去嘅，呢啲就係放喺咁樣嘅燉盅咁樣一齊用燉得啦。嗱，記得要加一杯仔嗰啲黃酒落去嚇，飲咗之後咧，小朋友咧就唔會成日起床屙夜尿噶啦。呢啲即係大嘅人都可以試下㗎，但我哋大人有時咧，身體弱啲咧，佢都會晚黑咧起幾次床屙尿㗎。我哋都係可以試下燉下呢個湯飲下，效果好好嘅，不妨試下。